喺論壇舉行期間，多個團體喺場外示威，發生激烈衝突，警方拉咗4個男人。文喬康報導。論壇地點天晴邨社區會堂外面，支持同埋反對梁振英嘅人互相指罵，場面混亂。有人推撞，亦都有人掟雜物。警員築成人鏈同埋架起鐵馬，分隔兩批人，呼籲各人克制。但係仍然有人被推跌。一個男人被警方帶走。喂，你行開過少少，唔好阻住我哋做嘢好冇？多個政黨同埋團體亦都喺會場外面示威，有人將寫住要求梁振英落台嘅膠波互相傳送。愛護香港力量等嘅團體亦都有到場，佢哋高叫口號，表示支持政府施政。警方話拉咗4個男人，其中1個人涉嫌普通襲擊，2個人涉嫌喺公眾地方行為不檢，仲有1個人涉嫌襲警。咁警方咧就會咧係嚴正執法嘅。咁咧我哋咧係無論咧就係示威人士係咩背景咧，我哋咧都會咧係根據咧現場嘅證據咧去拘捕執法有關人等。對於有人指警方喺分隔人群之後，仍然有人襲擊其他人，但係警方未有制止，警方表示會再跟進。亞洲電視記者文喬康報導。對於警方嘅執法，保安局局長黎棟國話係公平、公開、公正，而市民呢亦都有足夠嘅渠道表達對警隊嘅意見，唔應該訴諸暴力。個別嘅事件有市民不滿嘅，我哋喺法律上已經係成立咗一個渠道，大家可以就住個別嘅事件，你覺得有邊一位警務人員係做得唔啱嘅，可以去投訴。我哋亦都有獨立嘅監警會，佢哋係負責審核每一個個案，而且亦都會公佈結果。佢又呼籲市民給予警隊支持同埋合作，構建更加美好嘅社會，否則警隊就難以有效維持治安。